隻茄子先，真係夠晒多辣醬，睇下辣醬多到飆晒煙嘅喎，咪辣親啊！哇，好熱啊茄子！個魚肉好厚啊，魚肉煙韌彈牙，有鮮味又夠香味，茄子炸到軟腍腍，熱辣辣，正到爆炸！哇，好好食啊老細個茄子！多謝，點解啱食啊？多謝你啊！好啱食啊！多謝你啊老細！跟住到呢一個尖椒，一成抽咁嚟啊！個魚肉好彈牙，好新鮮。個尖椒咧鮮鮮甜甜咁樣啊，將啲籽已經挖晒出嚟，所以唔係好辣嘅啫，但係就好好味，超新鮮啊！喂，豆腐仲要肩起呢一個最重要嘅責任，但係將之後剩翻個手油汁整乾淨佢。我哋夠啱啱睇住佢炸落去嘅豆腐，炸到個表皮金黃色，勁香口，豆味都濃嘅，唔算滑，不過勁好食。最正茄子、尖椒、豆腐呢三個老細推薦嘅，三個都係正嘢。燒窩心仲有紙巾，冇得頂啊！老細無啦啦請我食炸雲吞皮，呢個就好想食啊！呢個好好食啊，老細！我終於試到堪稱全港最正嘅豬羊三寶啊！真係勁得啊，老細！而家嚟到大角咀嘅大全街啊，有傳聞話呢度一檔豬羊三寶好好食嘅，終於揾到呢個東興小食啊，不得了，勁新鮮！嗌 order 先至讓落去。哇！我嘅三寶嚟咗啦，豆腐、茄子、尖椒。